哇哦！哇哦，勁啊！哇，玩魔術咁啊！哇，好勁，肯德基先得啦！哇，不得了，不得了！全部落晒。阿司機話前面塞起碼個半鐘㗎啦。唉，真係離譜！哇！睇嚟要去肯德基先得啦。肯德基啦，不如係啊，冇位啊，冇位啊，冇位，完全冇位。咪點滿啲湯汁咁樣一齊夾落口啊！我哋就喺 E 出口出去上下九行下。呢度地鐵站就唔算太多人，呢度係華林寺站。咁啊，去上下九係可以有幾個地鐵站，呢度係其中一個。喺呢度出去行過去上下九廣場，大概5-6分鐘就會到，應該係呢度嘅。睇下多唔多人？寶店就關晒門咯，唔係唔開門，係直頭關門，全部都關晒門。正月開市啊！正月幾時啊？真係唔知係正月啊，讀正月嘅咩？唔知啊，呢個唔重要啊，遊客應該唔嚟呢啲啩。我哋經過呢個出口，咁啊可以去得到上下九步行街。全部都封晒喎。係喎，封晒喎。有貼埋呢啲落去。係啦，一如早幾日咁溫暖，而家係23攝氏度，非常非常舒服。短袖又得，長袖又唔會太熱，好開心嘅。錦麟會館有冇開啊？應該有喎，呢度就係錦麟會館啦。啲康王路咪平移咗過嚟，咁樣移咗過嚟呢度。啊嗱，嗰啲磚啊都係原先嗰啲磚嚟嘅。係原封不動搬過嚟，多遊客嘅喎。有本地遊去行下啦。係本地就方便過嚟呢度。係啊。外地遊客就慕名而嚟。對面嘅荔灣廣場啊，又或者前邊賣珠寶嗰啲店咧，我相信亦都係休息中㗎啦，好正常嘅。呢度入去咧就大名鼎鼎嘅華林寺啊，我哋行下呢個，行下香雲紗啦。呢度叫錦麟會館，開放時間9點到5點半。香雲紗咁。係啦，睇香雲紗嘅一種染咗顏色嘅好薄嘅一種絲綢咧，類似。想入下。咩意思？呢度咧睇2樣嘢，第一個咧就係嗰啲香雲紗，第二咧就係上邊嘅建築物。咁佢係會講到廣州對外貿易嘅歷史咯。呢度香雲紗亦都係其中一種貿易嘅商品嚟嘅。啲咧，人着嗰啲咧，就係呢啲乜料啊，即係以前嗰啲啊。係。以前就係冇，就係呢啲。就係嚟睇下呢個啊，佢點樣平移咗啊？嗱，整體平移啊！啲專家喺度開會。係啊，即係嗰啲祠堂建築嚟㗎嘛。原本就真係咁樣。係喎。呢度。喺正條路中間嘅。佢咁樣底下整嚿嘢咁樣拆，咁樣移過去㗎喎。平移後卸除規格，瓷啊塗塑上去，上面仲有2條鰲魚啊！喺底下咁插落去啊佢，插落去咁樣。29路西來新街。99年啊！就係建嗰條康王路啊嘛，嗱，市政府決定建一條南北走向40米寬嘅主幹道康王路。其實廣州真係冇呢啲路嘅，好少啊。康王路係算一條比較標準嘅路㗎。係，如果唔係嘅話，又要行好遠。有康王路方便好多。嗰啲咩松貴路啊嗰啲咯，嗰啲咁嘅馬路咧，以前清朝。
呢度以前咧其實關帝廟嚟㗎，建於雍正年間啊，1723年。咁佢哋呢度係做咩？以前咧，我哋中國個廣州啦嚇，要買一啲紡織物出去咧，呢度就係紡織物行會，即係佢哋嘅類似一啲呢一班人都係賣紡織物嘅，咁佢哋咧喺度有個辦公室辦事處咁上下意思啦。咁至於香雲紗係咩東西咧？大家想象一下，我哋廣州一直以嚟都係處於呢個華南地帶啦，天氣會比較熱㗎。咁但係又富庶人家，梗係唔想着到咁唔優雅㗎嘛。咁要着靚衫，薄嘅，當時係會有啲用啲紗做嘅，染咗啲顏色上去，咁又唔會甩色嘅。呢種技術係非常之先進嘅，據說喺當時。咁啊當然啦，亦都會受到海外青睞啊。咁啊然之後咧就一路賣出去海外。就係咁解嘅，所以就要有呢個會館。咁啊，即係有見及此咧，市政府咧當時修建康王路嘅時候咧，就唔會將呢個拆咗佢啊，因為好有紀念意義嘅。唔修建康王路又唔得喎。事實上咧，就算到而家，我揸車有時要去下番禺順德，咁喺康王北一路出發，真係好暢順，好暢順㗎。呢度絕對唔係一個塞車黑點，無論係出發也好，翻嚟也好，我都會經過康王路。如果仲俾一個歷史建築物擋住咩？你拆咗佢又唔得啊！但係唔拆咩？條路唔通你要行到去上下九嗰啲清朝建築咩？又唔得。咁咧有見及此，就將嗰個錦麟會館平移咗過嚟到呢個位置。相得益彰啦 ，win-win 雙贏啊！喺呢度亦都有一個地方作為遊客嘅你哋可以過嚟嘅，就係華林寺啊！地鐵站亦都係以此命名㗎。眾所周知，其實好少會用一個宗教建築物咧作為一個地鐵站名㗎。係啊，佢係可以做得到嘅華林寺。大家回想一下係咪？香火有冇大佛寺啊、三元宮嗰啲咁鼎盛咧？確實係冇嘅啊，好老實講。但係裏邊咧就會有好多佛像啊，係好多佛像嘅，亦都神態各異嘅。就喺呢度啦，好宏偉啊！裏邊嗰兩條龍，上邊兩條龍宏偉，下邊嗰個大佛，就算我哋企喺外邊都見到裏邊係好宏偉嘅。呢度應該又有一個新嘅大殿㗎，我估。唔係大殿，係撐出去，應該係一路出翻去嗰個。整條路出嚟啊！我覺得。前面嗰度就係上下九。係。你喺華林寺禮完佛之後咧，行翻出往右轉就係上下九步行街嘅，所以唔好話廣州上下九步行街冇景點去，係其實都幾多㗎。我哋往右轉，全部歷史景點。係啦，如果我冇記錯喺前邊呢度仲有塊石碑嘅，唔知而家仲喺唔喺度啊？我哋過去睇埋佢，因為呢個方向可以出得到去上下九步行街嘅。我哋先頭經過地方咧就叫西來初地，上次咧。唔係上次，喺上邊咧，亦都寫住嘅西來初地係咩意思咧？其實就簡單啲嚟講咧，就係菩提達摩為咗傳播佛教啊，咁啊喺海上絲綢之路經過3年嘅航行咧，嚟到廣州啦。咁當時咧就喺呢度附近登陸嘅。即係喺西方嚟初次到此地界係啦，冇錯啦。古嘅字咩意思？咁係南朝梁武帝時期嘅公元526年啊。天竺高僧菩提達摩東渡中國，傳播佛教，登陸廣州嘅歷史遺址，咪就係呢度咯。勁唔勁？咁後尾咧就發展為華林寺。華林寺嘅名咧就叫西來庵，開創咗中國佛教禪宗之始，被尊之為禪宗初祖。咁犀利嘅喎，即係中國嘅禪宗發源地啊！可唔可以咁講啊？登陸地啦，就喺呢度。有個五眼井喎。係啊，係就係嗰度啦。就係呢度啦。呢度可以睇到一個五眼井，裏邊係真係有井水嘅。我上次睇下呢嗰陣，唔知而家仲有冇啊嚇？哇！竟然有咁嘅地方。係啊，唔拆得嘅呢啲。佢真係有5個眼㗎。咩藥啊？嗰度？係啊，下邊有水，不過有垃圾。我見到資力多咯。即係可能係以前喺度打水啊嘛。
啦，亦都經過多年啊翻新啊或者燒毀啊各種，以前都係用木建嘅啫嘛。咁啊，個個朝代都翻新過。譬如話呢度記錄緊就係道光年間嘅翻新工程啊。清道光。與此同時亦都講明咗以前呢度咧，其實係一條河嚟嘅，可以想像得到當時條河有幾遠啦。如果熟知到廣州地理歷史地理嘅觀眾應該大概估得到呢度如果要去河涌係有幾遠㗎嚇，去到623路左右啦。如果我印象中就行都差唔多成個地鐵站啦。而家呢度咧就係賣玉石嘅地方咁啦，都賣玉石咧就得幾間鋪係開嘅啫嚇，放假嘛人哋都要。咁如果要去上下九步行街，好簡單嘅就係呢個位置，呢度一行翻出去就係㗎啦。咁我哋行翻出去上下九步行街啦。呢度咧有遊客，但係相比之下咧，其實知道呢度嘅遊客唔多㗎，唔多㗎。係啊，你去到上下九步行街咧，就知道我講呢句説話嘅含義㗎啦嚇。我叫西來古岸，唔係呢度入去嘅，呢度以前係個岸嚟嘅。我記得喺嗰度行過去嘅，嗰度。哦，南華林禪寺佢應該再整多個門口係。可能係。呢度係啊，一個世界啊，完全唔同晒啦。咁啊，又係啲集市啊，咁啊，希望唔係又係嗰啲大魷魚串啊、烤羊肉串啊，百分百係啊嘛。睇影片一個地道嘅北京人啊，咁啊佢哋去地壇公園趕集，就係而家拍攝緊影片早少少嘅，應該係琴日嘅事情啊，一樣㗎嚇。不過佢哋就冇榴蓮飛餅咯，有榴蓮飛餅嘅，佢哋嗰度冇咯。係啊，同埋雞蛋仔咯，佢哋嗰度係冇，呢度有嘅。不過咁鬼旺嘅嚇。呢度咁旺。過年第3日啊。又有得夾公仔啦，唔係呢個係吊公仔啊，寫數字啊。隔離呢度啊雞蛋仔賣緊。先頭嗰前邊啊呢幾個遊客咧帶住2個小朋友嘅咧，就係同我哋一齊坐地鐵嚟㗎啦。都係啲外地遊客嚟嘅。咁啊做旅遊業啊對基層小老闆就好咯，冇咁易俾啲大集團食晒啊嘛。賣雞蛋仔，同埋仲有雪梨水，仲有榴蓮飛餅。客聚我又為咗前邊呢個葡撻啊，我公司樓下都有呢個集市啊，即係西門口啊嚇，一樣係會有呢個葡撻賣嘅，或者彈珠機啦，帶個哆啦 A 夢翻去又有。做新春年貨美食節，嗱嗰度寫住嘅。最精彩應該就係呢個，唔係請啲印度師傅啊，係華人師傅自己做嘅。不過其實冇乜難度嘅啫嚇。哇哦！哇哦！勁啊！哇哦！玩魔術咁啊！哇，好勁啊！哇！哇！隔離呢度喺度煎緊咯，呢邊有師傅就喺度玩緊雜技，真犀利！睇嚟最多人就係呢一檔喎，25蚊一份啊，唔平啊！咁但係好食就得㗎啦，好鬼多人排隊啊！嗰啲小朋友望住啲榴蓮好高興啊！後邊呢度咧都有啲大魷魚串啦，咁啊呢啲就少人啲啦嚇。大魷魚串、潮汕手打牛肉丸都有啲人嘅，咁啊有人總好過冇人㗎嚇。唔食歸唔食啫，本手信啦、海底椰啦，各種啊。慶烤串20蚊9串，賣緊糯米飯啊、臘味飯，睇上去好似幾好啊嚇。仲有條臘腸添，又或者咖喱魚蛋啦、碗仔翅，係以小食為主。又多人喎，肉夾饃，大家知唔知咩肉夾饃啊？老潼關肉夾饃啊，呢度賣緊，都幾靚㗎喎，整得。佢塞啲肉落去嗰個大餅中間，再切啲青椒咁咯，20蚊一份。
搞下呢啲都好嘅。你話發大財又唔會賺啲小錢，其實好事嚟㗎。個個去走去炒金啊，係嘛？仲有燒鵝添，不過老細好似已經去咗休息，唔知啊。後邊仲有呢個係做緊咩咧？哦，未食過，都係面前呢一檔同埋後邊榴蓮飛餅最為熱鬧。邊仲有小串啦，都係嗰啲辣串嚟嘅。又或者買啲小飾物啊，髮夾啊，個多人喎。其實咁樣咧，就算做翻啲集市咧，你吸引下啲遊客過嚟，上下九步行街都未免唔係一件好事。哇！做咩嗰度？同啲活動咧都係冇乜宣傳㗎，但係哇好鬼多人㗎！哇！好長，我以為得嗰幾檔嘅啫，原來唔係咯，好長啊！前面呢個係賣咩啊？賣蝦滑啊、壽司啊、橙汁啊，咁樣一杯一杯咁啊買住食嘅咯。蘑菇28蚊12個，度仲有橙汁，之前買過㗎啦，就一般般啦，咁啊唔夠啊江西嗰啲好飲，江西嗰啲啊最靚咁滯㗎啦嚇。發現到後邊啊大魷魚串啊，甚至乎睇下呢塊牌好似就喺順德搬過嚟嗰個咁樣嘅似到非常啊嚇，大魷魚串。仲有大雞髀添，小蠻腰嗰度賣嘅果汁啊！因為我哋試過喺上下九嗰次唔使講啊，就係呢一檔啫嘛。係啊，我認得嗰個女嘅。1米大肉串，咁啊基本上都係咁啊！我相信我哋啲觀眾應該唔會對呢啲美食節感太大嘅興趣，但係睇下熱鬧下都好嘅。都有唔同啊！以往咧，佢哋唔會着工衣嘅，即係好似街邊行過揾個人嚟做咁啊。而家起碼有件工衣着下咯。呢邊啊賣緊大魷魚，好長啊個肉串，哇！20蚊，都係好似嗰啲章魚小丸子咁啊，但係裏邊係包嘅大章魚咯。都幾多人買嘅，同埋仲有三鮮豆皮同埋熱乾麵。哦，呢個就係之前咧，我嗰個好識食嘅廣州同學啊，喺荔灣路美食節咧，佢就話呢個都可以㗎，咁嗰檔啦。其實呢啲唔會太難食嘅啫，我可以同大家講，我食過。你話武漢嗰啲啊，固之然好味啦，但係如果你食唔慣嘅，你覺得唔好食，你覺得好食嘅咧，其實呢啲都 OK 嘅。但係咧，呢啲食咗之後咧，你會好飽肚咯。都好多人喎，仲請兼職添，嗰度批緊啲新鮮嘅青瓜絲落去，炸醬麵啊，呢度係熱乾麵13蚊一份嘅，都唔算太貴。美食係會令人好開心嘅，咁啊大家就坐喺呢度欣賞美食啦。呢度仲有牛雜賣添，25蚊一碗，或者薯仔，煎薯仔粒，係啦，薯仔咁細粒嘅，似好似雲南嗰啲做法。糖葫蘆啦，咁你喺呢度咧係可以睇到啲糖葫蘆現場製作嘅，咁樣轉一轉咁就得噶咯喎。咁要放涼嘅，嗰啲係糖漿嚟嘅，哇！咁啊放涼咗之後咧就會硬啊，脆卜卜嘅。喺我哋廣東咧就要放耐啲啊。如果喺北方嘅話一陣就得㗎，因為佢凍啊嗰度。咁就做好一盤啦。小朋友好中意呢啲。為我哋遊客咧嚟到廣州過新年嘅話，咁啊行下花街啦，大年初一去行下寺廟啊，玩下風車啦，到今日過嚟美食集市，大把嘢玩啊！
聽講話咧，過幾日咧仲可以去玩滑雪啊、滑冰啊、花都啊。行到路尾喎，個美食集市都幾大嘅喎。又有賣飲品啦，譬如面前嘅椰子汁，咁佢係現場榨俾你睇嘅，真開椰子10蚊一杯，唔算太離譜啊！啲椰子就擺晒喺嗰度啦。前面仲有得行咩？去睇埋佢啦。我喺度燒烤啊！哇，仲有賣蔗汁，我見到，我睇到啦，新疆烤包子啊，湛江生蠔啊。啲烤肉串去咗啲新疆嗰呢度先至好食。梗係啦，嗰度烤包子啊。包子啊嗰啲啊。而家呢度聞到騷味啊。嗰啲炭嘅味啊。特味幾大蚊你？樓下有得買啦。呢邊咧就賣緊包包啊，即係嗰啲行李篋啊，一減再減10蚊，10蚊講緊唔係個篋，係件衫。嗰位女士擋住咗啊！哦，唔係，係個環保袋。都好多人食啊。係吸引啲人氣都好，咁啊有市場有買就有賣，就係有客人喜歡呢啲，佢哋先至會賣呢啲嘅啫。咁吸下啲人氣都好嘅，起碼好過上下九人氣都冇啊，係嘛？咁我哋就唔會喺度食㗎啦，我哋會行去後邊近翻美慶坊嗰邊睇下有咩食咯。呢啲又冇味，佢寫烤肉，佢唔知係咩肉。哦。呢啲肉寫烤肉，但係唔知咩肉。係啊。佢又冇講係咩嘢烤肉。新疆佬嗰度嗰啲行埋去咧，就聞到羊肉味。咁啊，如果你想食新疆烤肉，可以去寶漢城街嗰啲。呢度仲賣蔗汁添。都係炸豆腐啊，係泡菜豆腐啊。咁都真係幾旺㗎嚇！遊客好喜歡呢啲嘅，唔好以為哎呀自己唔中意食唔慣，唔係嘅，遊客喜歡啊，有供應就有需求㗎啦嚇，就係因為有需求先有供應，冇錯冇錯。芝士榴蓮餅啊，呢度係賣緊，唔使搞。行都行唔到。係啊，呢度夠闊落啊嘛，北京路窄啲唔得嘅。呢度夠闊落，大家咁啊慢慢行、慢慢睇、慢慢食，咪開心咯。吸圈榴蓮。呢個咩啊？即係掟中個圈啊，有個榴蓮攞走咁咯喎。係啊。哇！但係啲榴蓮顏色咁樣嘅。唔係佢係樣板嚟。樣板哦。證明冇俾人吸中。呢度就喺度射槍打波咯，哇！朋友係開心嘅，放假啊嘛，阿爸阿媽帶埋佢嚟喺呢度玩，咁欣賞下啲小食，開心係，同埋唔會太過擁擠啊，即係你排個半鐘頭隊食咗一串好好食咁都不過如是嘅啫嚇，又唔會太擁擠，都好嘅。天樓嗰度咧，呢度都仲有一個美食街㗎，咪亦都帶大家睇埋。咁啊，呢度係固定鋪頭嚟嘅，係啊，呢度可以一路行翻過去近寶華路嗰個方向嘅咯，都得㗎。咁啊唔係好長嘅啫嚇。大麻花最耐啊！呢間做咗，我都係有位置坐㗎。不過呢度係會有臭豆腐食嘅咯。嗱，阿師傅喺度做緊啦。好濃烈嘅臭豆腐味啊！仲有大魷魚啦、炸生蠔啦，各種嘅，甚至乎前邊嘅煲仔飯都有添。因為遊客咧，佢係唔中意去咁多地方，佢亦都唔識得去咁多地方㗎。佢係喜歡 food court 咁樣。坐低一次過可以食晒幾樣嘢㗎，咁我哋唔係遊客，梗係唔係話好喜歡啦嚇。但係如果係遊客嘅，應該會喜歡。呢度仲有螺絲粉添。遊客都係食呢啲嘢。一次過食得晒啊嘛！我哋係遊客嗰陣都係咁㗎啦。我哋遊客嗰陣咪又係咁。呢個似乎唔錯喎。係。哦，煲仔飯。
縱觀咁多間咧，以我哋嘅經驗，我未食過啊，但係睇個格局咧，呢間似樣啲啦，係啊，似樣啲，甚至乎仲有腸粉啊，係啊，腸粉喎，哇！好難得喎，上下九好多人，好多遊客，係始終都係會嚟，點樣都好，就係始終都係上下九，係行一朝頭早呢度打橫行都得啊，真多人喎嚇！咁啊，早兩日放煙花嗰日咪仲誇張。放煙花就篤嗰個位置多人咯。係啊，過嚟呢度咁啊，碰下運氣嗰度睇唔睇到啊嘛嚇。哦，就係呢個係美食節嗰個宣傳嚟嘅。我哋咧就去食晚飯啦，而家開始有啲肚餓。應該係會去嗰幾間食雲吞麵嗰幾間咯。咁啊睇下邊間有位就邊間。去食歐城記雲吞麵，希望有位啦。上皇今日終於唔排隊咯喎！買手信你係買呢啲啊？平時好多人嘅喎。咁啊，隔離就係廣州酒家，有冇位咧？今日廣州酒家應該冇咯，我覺得。大家睇下面前啲畫面就知。而家幾點啊？而家5點。哇！好多遊客喎，真係。呢邊過去應該冇餐廳嘅啦。廣州酒家都唔需要碰運氣，有冇座位嘅啦。下次先咧。哇！真係好多人喎。係啊，我都好耐未見過上下九咁多人。係。哇！好難得。好多賣行李箱，因為遊客可能購物㗎嘛，好多人係真係會嚟買衫㗎。我哋嚟呢度食晚飯啦，呢間好唔好啊？不過唔知有冇位咯，我覺得冇位多。前面嗰間係嘛？好，前面嗰間。呢間都可以。嗱，呢間都可以，但係冇位啊。已經滿座啦。呢度第10浦路啊，其實呢條行車道嚟嘅，但係已經啲行人行晒喺路中間。佢車都入唔到嚟，唔知前面係咪封咗路咧？冇啊，我見唔到有封路嘅。嗰度有車轉過去㗎。係啊。不過冇車夠膽行啫。不過單車咯，係。哦，直接變步行街。直接變埋步行街，咁啊前面就係陶陶居啊嚇。直接變步行街。咁啊有啲車停晒喺度，警察先生都唔抄牌啦。一間呢個新開嘅。得有位，我仲要見到。就喺門口呢度啦。南信呢度又係要排隊，排成咁樣喎，全部排滿喎，坐滿喎，繼續行啦。咁你要食肯德基先得啦。哇！不得了，不得了，更不在話下啊！陶陶居啊，肯定要排隊啊，因為遊客太多啦嚇。會有廣州人咧，其實都係會有㗎，唔係話全部都係遊客嚟㗎，滿座㗎啦。開一個 food court 咁嘅餐廳啊，但係就冇先頭嗰幾間咁大嘅，都係好細間嘅。超級多人，因為呢度係近恩寧路啊，有嘢食都已經係算好彩嘅啦。快啲過啦嚇，快啲過啦！呢啲熱門嘅旅遊區都係咁啊，大家以後翻到嚟就要注意。啊，今日去上下九行下，咁你要預咗食唔到嘢。冇餐廳，全部爆滿，老西關瀨粉，老西關瀨粉都坐滿。有兩間嘅，一個係食螺絲粉咯，一個係順記冰室咯。我哋去螺絲粉睇下得啦，再唔係要 KFC 嘅。寶華路都塞車，呢啲咧就係2000年嗰陣啊，就嚟上下九咧
購物啊嘅情景就係咁樣噶啦。喺呢度坐巴士翻去我屋企咧係要個半鐘㗎。咁啊而家又重現呢種情景，因為大家都係揸車過嚟。咁同埋有一年咧大年初二咧，我係嘗試過喺度開車啊嚇。個老婆講到今年都仲喺度講緊，好彩冇咁做咋。後邊嘅6號車仲喺嗰度停住，可能8點都未翻到去天河北㗎。快餐有冇開咧？係冇開嘅，我見到。我哋都諗住不如都城都可以㗎，但冇開咯。休息，連對面呢啲都坐到咁多客，同埋呢度啲單車就咁滿，係啊，6號車未喐過，有啲人喺度上咗車又落翻車啊！嗱，呢種情景就係、太塞車啦，司機就會開門俾你落㗎嚇，即係提早落，好過塞住咁解，全部落晒車，全部落晒車啊！全部落晒。阿司機話前面塞起碼個半鐘㗎啦。真係離譜，全部哇！真係落晒㗎，一個都冇。終於喐到你。係一落咗車就行得啦。其實你去到前面又會塞㗎啦。行到5米到又塞。佢要轉左啊！個火鍋亦是如此啊，比我想象中排隊嘅人少㗎啦。啊，排隊咁樣排法喎，但係哇！我收翻之後嗰句啊，收翻，立即收翻。我仲話好少人排隊啊！哎呀！哇！肯德基啦去食，點記咧？今日開唔開張咧？開啊，開門啊，梗係開啦。不過又坐到滿咯。所以我之前講啊，能夠救翻上下九步行街，絕對唔係賣衫，而係美食。你唔好賣呢啲喎。係呢啲。賣嗰啲西關美食。係啊。呢啲就難啲啊！老實講。哇！睇嚟要去食肯德基先得啦。肯德基啦，不如係啊，冇位啊，冇位啊，冇位，完全冇位。哇！食呢個好啊！搭台咯，嗱呢度有2個，呢度搭台，真係過年咁啦，做餐飲嘅。全部爆滿，哇！係啊，我哋去食肯德基，希望肯德基有位。我喺度講緊啲遊客識食啊，梗係識食啦，識食啊！嚟廣州都係為咗食嘅啫嘛，嚇！連老番都咁多人，位亦都出咗嚟啦。咁啊，仲有甜品鋪都多人㗎。哇！大家以後如果真係想農曆新年嚟廣州，我好少會講啲説話嘅，即係會叫你唔好嚟廣州。真係我而家都唔知要食咩嘅。前面仲有2間，第一個係前邊食螺絲粉咯，咁其實都冇問題嘅。其實我都想食嘅，同埋肯德基。哇！連呢啲都咁樣排隊啊！佢排乜嘢啊？咁樣排法啊都要？哇！廣州人嚟嘅喎。真係㗎喎，係冇位食啊，唔好咧。爆滿啦！先頭我遇到一家4口觀眾啊，話睇住我影片今日嚟上下九食嘢，我都快走啊！我話玩得開心啲咁啊，因為後邊啲餐廳全部爆滿，過馬路。度仲有一間華輝拉腸，唔知有冇位啊嚇？睇下先。我喺呢度啦，螺絲粉有冇位咧？好似係有嘅，我見到。因為農曆新年冇乜人食螺絲粉咁解啫，我估係有位嘅，有位啊，有位擺食係嘛？哦，有位擺食得咯嚇。難得呢度有位食嘢啊嚇，食螺絲粉都冇所謂㗎我。咁同埋好多人都係食螺絲粉嘅。食螺絲粉一個係原味嘅，一個係牛肉嘅，咁啊再加一個炸彈咯，啲餐廳咧全部爆滿，咁啊順記我哋諗住其實可能會有一個位等一等，但係見到咁多人都係算嘅。全部要平台，係啊，要搭台喎哇！仲誇張過香港密度。係啊，大家見到嘅啱先係。反而螺絲粉呢度就做得好疏落啦，因為冇乜人農曆新年食螺絲粉嘅。反其道而行啊！再冇咧，我哋去食西餐嘅，邊度有西餐食？
唔知啊。廣西美食螺絲粉正啊！呢個係牛肉，呢個係普通嘅。咁啊，下邊係粉嚟嘅，佢冇分大中細嘅，原來係。即係呢個係老婆，咁你夾啲牛肉過去咪得咯。啊，都幾多喎啲牛肉都。有啲雲耳，有啲炸花生粒。咁如果唔夠味，你仲可以叫佢再加啲炸雞腳啊，辣我就冇叫㗎啦嚇。我嗰個係咩料嚟㗎？冇㗎，咪就係原味就咩都冇咯。係啊，就係加隻蛋，所以你夾多啲牛肉咯。使唔使加隻炸雞腳啊？齋啊！係啊，係啊，齋係15，隻蛋係5蚊，再加5蚊就係牛肉咁咯。呢個係叫咩名話？酸筍係啊，酸筍。最緊要就係呢個。成煲擺喺台面俾你加。唔夠辣咧，仲可以落少少呢個，我係會落少少嘅呢個。呢個嗰啲辣椒我都唔識點形容啦，我係廣東人嚟嘅。我落咗呢啲唔係辣椒醬嚟嘅，呢啲一啲都唔辣嘅。加啲醋要唔要？唔使，我最憎加醋嘅。咁呢個蛋咧就要浸落去，浸到佢索滿啲汁㗎嚇，索滿啲湯。咁啊食一種酸酸辣辣嘅口感咯。哇！都好啊，新年食呢啲，起碼有炸蛋啊嘛。新年食螺絲粉啊！係啊！哇！解辣解滯。咁佢係會有蔬菜嘅呢度都。因為新年咧食太多肉啊咁樣。啲粉都幾清淡，佢唔會落好多油嘅。佢係嗰個湯底有啲酸味嘅啫嘛。通常我哋係會去佢總店嘅。總店喺嗰個咩嘅？喺鵝掌坦，係。炸蛋。哇！辣到咳啊！唔食得辣，落得辣多，辣到咳咁樣。我哋係好少。嗰個滷蛋好食，加滷蛋嗰啲。我即係一個滷水蛋。總之我要滷水蛋。同埋咧，佢哋唔係喺台面掃碼㗎，好得意。佢哋要前台點單。唔算太臭嘅，因為佢啲螺絲湯底咧發酵過係會有咁臭味嘅，佢啲改良過已經。去到廣西會臭啲嘅。跟住再加個維他奶，咁如果有當地咧就唔係維他奶。同埋喺當地食咧，嗰張凳係會矮啲嘅。仲咪是我哋食開桂林米粉唔同嘅，會幼啲嘅。好辣咩？廣西嗰啲當地人咧，農曆新年都係食螺絲粉嘅咧，唔出奇嘅。通菜亦都係靈魂，通菜會索到啲汁嘅。咁另外咧，仲有我呢個就唔辣㗎，我原味有少少辣嘅啫。佢講咗，但係咧你唔好睇佢個樣喎。其實佢係可以好辣㗎，即係如果你揀咗辣嘅話，尤其係通菜最索到辣。佢已經辣到受不了啦。試下件牛肉，佢都唔係切到好薄嗰種，都可以。嗰個冇嗰邊咁好食，有咩？係，但係同一個牌子嘅喎。係咯。
老婆講間總店好食啲。你問他呀。那剛剛那個誰不是說來一個份嗎？啲蛋咧已經索滿啲湯汁啦，好好食嘅。咁啊點滿啲湯汁咁樣一齊夾落口啊！先頭我哋去嗰間店睇見，好似餐牌換咗，唔知係咪過年加價35蚊一個牛腩粉，係嘛？不過佢好多牛腩嘅。咁所以諗下都係走先嘅啫。咪呢度都幾多牛腩啊！新年流流食到喊晒咁啊！你話唔辣就假嘅，點都有啲。我買支涼茶飲下係嘛？涼茶蔗汁啦，不如係啊。兩支蔗汁，一個楊桃一個楊桃一個油柑。買個蔗汁飲啊！佢仲有羊肚汁嘅。係咯，羊肚汁有幾錢㗎？等等啊！至於而家開始入夜啦，條路一樣仲係咁塞車，而且似乎情況仲惡劣咗啊！啲係保證啲嘅。係啊，有牌子同埋固定鋪頭啊嘛。因為我哋又買過啲橙汁，呢個係蔗汁嚟嘅，蔗汁。長榨啲溝水嘅。就抵飲啊！大支嘅20蚊兩支。係啊，佢係人哋呢啲係保證啲啊嘛。美食節嗰啲你唔好買。美食節就唔好掂啦。佢呢個係你可以，我哋同阿老細傾，錢係一樣俾翻夠21蚊，就一支蔗汁，就一支羊肚，羊肚會酸啲嚇。好純㗎嘛，飲出嚟。呢係製作緊羊肚汁啦，係嘛？係啊，搞緊。睇住佢攞啲羊肚等落去炸㗎啦。睇住佢炸。咁啊，應該係會幾酸下㗎嚇。正啊！涼茶是苦的，睇得出有果肉添喎。誒，佢係兩溝，是怎麼樣的？佢係酸啲。哇，可以溝啲落去。係啊，同蔗汁溝埋一齊超好飲。好飲。因為蔗汁佢係好純好甜，咁啊再加啲羊肚汁落去，兩溝好正。個涼茶鋪都做咗好多年㗎啦嚇，值得信賴嘅，連鎖經營嘅。好，走啦，我哋坐地鐵啦去，一樣仲係咁多啦。有一年我哋咪試過經過呢度啦，就係咁樣塞法啦。咁啊當日冇而家咁惡劣添㗎，仲要係而家係再惡劣啲咯。哇！